外務副會長。咁我哋學生近排都見到有好多報道啦，就係講一啲比較激進嘅組織嘅，過分激進嘅組織啦。咁兩位都係立法會議員啦，咁你哋對呢啲組織嘅激進行為有咩建議呢？咁我哋大家都係想爭取民主嘅。咁你哋喺民主嘅爭取方面有乜嘢意見，或者有啲乜嘢嘅guidance可以話俾我哋學生知，教導我哋點樣去爭取民主咧？最激進係民建聯同埋保皇黨。點解我話佢哋激進咧？因為佢哋咧逢到選舉咧就話盡快有民主，一選完咧就改黨綱，非常激進。仲有呢，明明呢個財政預算案係違反大多數市民嘅要求，冇加碼，冇力度去救民紓困，佢哋照投贊成票，呢啲先正係議會裏邊對社會大多數嘅投票暴力，呢啲投票暴力先正死咗人都不見血啊！我叫呢啲做激進，呢啲叫做議會裏邊嘅暴力。我相信呢位同學咧問我，都話知道我係趕過人出立法會嘅。咁點解我會趕人出立法會咧？係咪話我唔俾人講嘢啊？即係唔準人哋表達？呢個當然唔係。我亦都明白咧，我哋有啲同事咧係希望用一啲我哋民主黨或者其他民主派唔用嘅方法去表達。可能你哋亦都覺得佢哋好好嘅。呢個係完全冇問題，因為我就唔會好似佢咁做。我91年入立法會到而家，如果我係咁做，我已經做咗啦。但係有人咁做咧，係完全冇問題。我唯一係希望嘅咧，就係喺議會裏邊嘅會議咧，都可以大家開得到。咁你可能話何秀蘭頭先都話佢哋啲官都好衰㗎啦，咁係，但係我哋咧係希望用去講道理嘅方式。有陣時我講道理，我自己都講到好大聲㗎。但係咧，我係唔會咧係掃場，我亦都唔會咧係做人身攻擊。但係呢啲我唔係好認同。不過有人要做咧，都係佢可以做。咁唯一唔可以做乜嘢啊？你話就係議事規則。議事規則就係睇住我哋點樣開會嘅，係有法律效力嘅，係我哋自己定出嚟嘅，唔係政府定俾我哋。就話咧，你唔可以用一啲冒犯性或者侮辱性嘅言辭。咁邊個決定啊？就係主持會議嘅主席決定。咁當然佢都唔可以亂決定嘅。如果唔係，你哋走去向佢投不信任票啦嘛。咁所以咧，我自己會覺得咧，粗口咧或者一啲好庸俗嘅嘢咧，就一定包括喺呢度啦。所以邊個要講呢啲咧，我自己係唔接受。亦都好多市民話俾我聽。佢係唔接受，有啲市民咧就好接受嘅，佢亦都鬧我，話我點解唔俾人講？咁冇辦法啦。嗱，如果你接受，你就話翻俾我聽，點解你接受啊嚇？我唔接受，但係呢個喂劉慧卿人哋講咩有咩事啊？其實佢講咩嘢係完全冇問題㗎。我唯一叫佢唔好講就係唔好喺議會開緊會嗰陣時講咋。你一行出去會議廳，你喺邊度講乜關我鬼事咩？你講乜都我，你都係你嘅自由。嗰度就係咁窄嘅啫。喺個議會開會嘅時候，我希望大家有秩序啲去開。咁你會話喂，其實你哋民主派都好唔掂啦，咁多年都係咁樣嚇，令到政府咁衰，你哋又唔去衝下佢多啲。嗱，呢啲係見仁見智。我哋民主黨未必係想用嗰個方法。有人用，我哋亦都冇乜意見，唯一就係話跟翻議事規則去做嘢。如果真係好多市民係想有政黨去衝嘅，我祝嗰啲政黨好運。下一次選舉佢可以攞20席㗎，咪一起入去衝咯。嗱，呢個就係民主，頭先何秀麗講民主嘅好處啊嘛。我哋亦都受到好多批評，就係批評我哋唔批評人哋啊。但係我咧，亦都唔會點批評佢。如果你睇到我同阿毓民嗰個激辯啦，或者你睇到我同阿沙華仔劉江華激辯啦嚇，即係我唔係話要批評佢咩嘢，即係我明白背後
嗰個制度幾不堪，而令到咧叫做官逼就民反。我係完全明白嘅，不過我哋都係有翻條線，就係話喺議會裏邊，我哋都希望有秩序咁樣去進行。嗱，如果你哋個個都話，其實你民主黨黐線㗎，唔好有秩序啊！你話俾我聽，仔舉手下，全部俾你講，係咪叫我哋冚唪唥去衝？全部冇秩序嘅，係咪想點樣？你哋講出嚟啊！你係大學同學可以講真話，即係我哋拿捏嗰樣嘢咧。有啲市民覺得我哋保守，有啲咧就覺得我哋咧就激過頭添㗎啦。有啲人唔夠激，即係各樣都有。呢個就係嗰個大家學過言論個思想好闊㗎嘛，個層面。呢個亦都係民主，民主就係多元，民主就係競爭，民主就係激辯。我哋唔怕嘅，不過咧喺我嚟講咧，激辯乜都好，我唔會人身攻擊。我係對事，我唔係對人，我亦都唔會掃晒啲嘢落地啊，各樣嘢。咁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咁樣做係唔可以代表到你嘅，請你話俾我哋聽。我都好想聽下你哋意見，因為好多人講話啲年青人係對我哋好唔妥啊嘛，係咪嗱？同我哋比下，你啲同我講下，唔得喎，佢你太過保守，你班人冇用喎，完全唔妥啊！咁我今日真係好嘢啦嚇，好彩有幸嚟到科大，聽科大啲同學話俾我哋聽，我哋幾唔妥啦嚇，多謝你。我咧補充兩點嘅，第一咧，民主派好多時都話我唔同意你講嘢嘅內容，但我維護你講嘢嘅權利。咁我希望咧喺議會裏邊咧，大家都可以貫徹翻呢個原則，就唔可以話因為我民主派，因為你鵪鶉，所以到你講嘢嘅時候，我搶白，我唔俾你講。咁呢個就唔貫徹嘅嚇，呢個其一。其二咧就係、如果大家有睇翻上兩個禮拜議事論事片頭咧，係咪呢個激辯片頭咧？你都睇到啦，劉慧卿咧有一年都好激嘅，就去瞓街。咁鏡頭影唔到我有份策劃呢件事，我就喺後邊去行前，俾人抬先。咁咧，如果大家係有興趣一齊去和平、理性、非暴力去公民抗命咧，你又埋嚟報名，我就好樂意同大家再搞多一次。但係咧，去做和平、理性、非暴力嘅公民抗命之前，第一，你大家要知道係乜嘢理據，你最緊要知道自己做緊乜嘢，最緊要知道自己係乜嘢目標，同埋到最後係不能夠傷害任何人嘅人生，你只能夠用自己嘅身體去衝擊呢個建制，而唔係去衝擊人哋嘅身體。